好啦，去到第二題啦。咁呢題同樣都係有一個題目啦，就問佢咧，等於經過一啲嘅化簡之後咧，等於下邊邊一個答案。嗱，其實呢一題同樣都係同第一題一樣，就係嗰個問題逢親一個題目等於下邊邊一隻啱咧，得一隻啱嘅啫嘛。咁我哋其實都可以用計數機去到處理嘅。咁同樣啦，如果你計呢一題喺校內咧，都容易計錯數喎。咁我建議你撳機咧，其實就容易答對好多嘅。嗱，咁會牽涉呢度有個 unknown叫做 alpha 咁樣啦。嗱，我就會作佢咧又係派嘅啦。咁所以咧分子分母都係派嚟嘅。不過呢個咧撳機就小心啲，就唔好撳錯啊。嗱，我哋一齊試下撳。好啦，開括號先啦。咁就係2派啦，閂翻括號，好3次嘅。好啦，就 over 啦。嗱，因為分母係一撇好煩嘅嘢咧，其實我要用一個括號咧括住晒成個分母嘅。咁所以啦，就開定一個括號先，跟住先至括住分母嗰啲嘢。咁所以就會係咧4派咯。指數係負5次嚟嘅，刪翻個括號先。咁再刪個括號，呢個就係咧嗰個題目嘅本身有個括號啦，就再負1次，刪翻指數嘅括號，再刪翻分母嘅括號。好啦，咁如果你撳得啱咧，應該就會撳到係3.242嚟嘅。嗱，我哋話睇先，3.242啦。好啦，咁嗰度有4個答案，咁究竟邊一個啱咧？嗱，我哋逐個試下佢啦。其實好明顯咧，第一個應該就唔啱嘅，因為2派嘅8次應該就係一個好大嘅數嚟噶啦。咁所以就唔會係啦。我哋要3點幾啊嘛。咁 B 都應該唔係啦，佢都係一個好大嘅數嚟嘅。咁所以 C 同埋 D 機會就會大啲。我哋試下 C 先，2 over 派嘅 square。0.2幾都唔係喎，再試下第4個先，32 over 派嘅 square， 好中咗啦，3.24，咁所以答案咧其實就會係 dot 啦。嗱，好穩定就會計到啱嘅答案嘅，咁所以咧都係嗰句，如果你發現校內成日都會計錯呢啲數咧，咁我建議你學咗撳機呢個方法咧，其實答對嘅機會就係好高嘅。好啦，咁至於真正做點樣做咧，咁當然呢度就係牽涉一啲 index law 嘅啫，咁我哋就一齊去做一做佢啦。嗱，分子查一查佢先，2嘅3次乘翻 alpha 嘅3次，咁分母咧就係4嘅負1次，同埋 alpha 嘅5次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有一隻嘅負嘅指數嘅，嗱呢隻係負嘅呢個指數，咁我哋就會調上去變正啦。咁所以咧上面就本身2嘅3次就係8 alpha 3次，我哋調嗰個4上去變正，咁下邊咧就 alpha 5次嚟嘅，咁所以咧答案最後啦，咁就會係咧32啦，數字就係。咁而個 alpha 嘅部分咧，下邊5個，上面3個，所以下邊多啲，約咗會剩翻2個，咁所以就係 alpha 嘅 square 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同樣都會做到係 dot 嘅。